節目正式開始之前咧，吹咗咁耐水，當然都要鼓勵大家 like、subscribe 啦，同埋 super fans 啦，我同阿萬記嘅 channel 啦。咁啊，等我哋多啲時間，或者多啲資源啊，換下裝備啊，準備好等到啊更加好嘅直播啊、資料啊，同埋買多啲咖啡飲啊嘛，又好提神好重要呢件事。咁先至可以俾到更加多嘅好嘅節目俾大家。我想分享翻啦，我對即係紐卡素場波嘅少少嘅分享啦。首先我想講第一件事啦，場波贏咗當然係開心啦。我亦都見到我同阿萬記自己私底下個 check 都有講到，就話我一路我覺得呢啲喺禁區做小組啦，或者喺密集嘅時候，所謂即係C朗好中意講嗰個 low block 啊。咁但係呢場波紐卡素唔算好 low block啦，絕對。咁但係紐卡素嘅防守又絕對唔係好流啊。咁喺破防嘅情況下咧，我係欣賞咧。或者我 old school 啲啦，我係欣賞從前阿仙奴嘅嗰種死都要做入去嗰種華麗嘅足球風嘅，咁多過斬入去搏混亂嘅嗰種嘅。咁啊，你當我 old school 啲都好啦。龍格堡、亨利、柏金嗰啲時間皮里斯嗰啲啦，即係中意喺禁區入邊好密集，好多人都好啦，係要傳幾腳，即係例如 Wicks 第二腳扭兩個橫傳俾 Ekitike 小禁區撞入嗰啲波就靚啦。呢就我覺得破密集如果佢做到咧，呢個就係高水準球隊可以做到嘅能力啦，就多過話不斷搏混亂啊或者遠射咁樣去破。當然呢個係一個手段啦，但係我覺得有質素嘅球隊咧，甚至乎曼城啦，即係近幾年曼城，當然啦今年曼城都跌波啦，但係大家講緊，譬如喺歐聯大家見到正就係紐卡素嘅對手 PSG， 佢遇到紐卡素好深厚嘅防守，好鐵血嘅防守嘅同時，佢都一樣係所謂 U 型傳球，左傳右傳中，去不斷咁去猜空位出嚟，多過好早咁去出腳傳波啦，或者係射遠射嘅。呢個係我自己睇到，包括咗車路士有嘗試做呢個踢法，曼城一定係呢個踢法，而家 PSG 我見到係呢個踢法，所以我覺得利物浦都向緊嗰個方向走。但係需要時間咯，咁慢慢我自己見到係有成果嘅，所以我覺得係可以俾少少時間啊，史落去再做好啲咯。我知，因為喺我其他群組，大家我見到直頭係好多人啊，直頭已經係即係不論場波踢成點都好，史落歐，但係我唔認同。就算場波贏緊都好啦，唔係啱啱我見到嗰個令我好感慨啊，所以我想講呢個心底嘅説話出嚟就係，竟然喺紐卡素入波先嘅時候，有好多利迷喺唔同嘅群組話耶，史諾終於要俾人炒啦。咁究竟點解要建基於對波落後嘅情況下，或者輸波嘅時候？去踩自己嘅領隊，踩自己隊波，而達至到你心目中唔中意嘅嘢消失呢？而唔係支持球隊反勝，或者一日只要史諾係我哋嘅領隊，你可以唔中意佢嘅踢法，你可以唔中意佢嘅換人，你可以批評，但係當球隊落後嘅時候，可唔可以一齊支持佢，而唔係跳起耶呢？呢個係令我好傷心嘅呢件事。我覺得大家係咪真係覺得史諾？你可以好唔中意史諾係你嘅領隊，你可以好唔中意佢嘅球風，但係可唔可以一心一致去支持球隊呢？呢個我即係好想講嘅呢番説話。即係我近日見到好多利迷係好齊心去反史諾，反埋自己球隊。呢個係我唔熟悉嘅嗰啲 fans 嚟嘅。呢個唔係 You Will Never Walk Alone 嘅精神嚟嘅，我相信。即係我自己咁想表達一下咯。咁我唔知阿萬記點睇啦呢件事，我唔知你有冇睇到其他群組發生嘅事啦。我睇直播嘅時候好少睇 group 嘅，因為我好投入睇 live 嗰個過程啊嘛。我會覺得我同意嘅，我應該就算係同你做節目嘅時候，我都有講過我而家當然都想史諾離開啦，咁但係時機係一個好嘅時機啦。但係如果佢因為帶得好，令到我哋隊波可以贏嘅話，咁佢繼續留低做領隊有乜所謂咧？係咪？即係我哋而家反史諾係因為，或者有部分人反對史諾係因為佢帶唔好嘅利物浦嘛。咁
所以如果佢到最後，即係我哋所有人都係利物浦球迷咯。咁所以如果佢能夠可以令到利物浦好似譬如啱啱嗰場咁樣反勝，咁梗係好啦。又或者咁樣講，另外一個方向就係你可以就住佢某啲做得唔好嘅地方去批評佢。譬如啱啱嗰場，可能你陣間都會再講多啲啦。人嘅時間係咪真係差得太緊要咧？或者佢嘅所謂嘅 small squad 係咪真係咁合理咧？咁你批評呢啲嘢我都冇問題。咁但係批評呢啲嘢之後係咪連呼吸都要 slot out 咧？或者你踩到草地喎，你踩入界啊，slot out 啦咁樣。咁我又覺得未免係 over 咗嘅。你都係學你話齋，喂。難道嗰場波你真係想利物浦輸咩？我唔想喎。難道你真係想利物浦連歐聯都冇得踢咩？我又唔想喎。難道你真係想16強 touch wood 啊？對任何一隊即係 play off 完之後，然後16強又輸一次咩？我都唔想喎。係啦，呢個係即係唔係淨係我一個，係有。某2-3個 group 都係咁，即係你都知道㗎啦。網上其實有係啊，咁我唔開名啦。咁大家理迷應該都好清楚啦。即係我唔知道佢哋個立心係個方向係點啦。我相信佢哋都支持利物浦咯。但係咪一定要下用好負面嘅極端嘅諗法去表達出嚟咧？即係我明白愛之深恨之切嘅，但係恨到學阿萬幾啱提出咗啦。我就而家真係見到㗎。史諾唔係所有嘅訪問，即係我大膽講，我睇晒英文，我原汁原味睇晒。我當我自己英文生活咗幾年，我英文都唔好到啦。我成日都話自己 broken English， 翻工都係咁啦。但係我聽嘅意思又唔係話佢好話踩高普或者特登話自己好叻，只不過係有某啲呢個係一個fact， 佢講出嚟，佢可能講得直接啲。唔婉轉，我明白呢個觀感啊，萬九都表達過，都好認同嘅。佢講嘢係直啲嘅，但係我覺得係因為佢受好大嘅壓力底下，而不斷俾人問同嗰幾個問題。咁如果我係佢，我都覺得我仲笑面迎人答到你，我都算係咁噶啦。你望下哥迪奧拿琴日點？哥迪奧拿輸完波球個訪問係點？大家自己翻去睇下啦。佢淨係講一句 yes or， 跟住佢就收個記者皮嘅，夠膽死。其實就算阿迪達都試過，係咪？其實幾個英超嘅領隊俾人問嚟問去，佢哋受好大壓力嘅情況下，佢哋都發過晦氣嘅，發過啷禮，唔講嘢。但係史諾就至少都叫做我覺得個公關層面啦，比嗰兩位好添。你問我就，我覺得起碼講咗嘢。你覺得佢直接，你覺得佢觀感唔好，但係佢某程度上講緊嘅事實，你又冇得駁佢噶嘛？佢講緊事實，佢又講數據，起碼佢又冇好似阿麥嗰另外攞兩位咁啦，即係我數唔到第三位啦，或者從前摩連奴咁啦，即係佢又未去到嗰啲發癲咁歇斯底里嘅嗰種，講兩句就收晒記者皮，就算高普都有試過，都有鬧過某個記者，咁我諗呢個係佢嘅手段咯，或者其實佢背後嘅有公關睇住，我諗係有公關都有教過佢，有培訓過佢點樣講嘢。呢個我相信唔係淨係完全係佢意思咁樣講嘅，我相信有共識。有例如我想提翻一樣嘢就係，在前一場比賽我哋最後階段輸咗啦，咁啊嗰度有一腳係阿雲迪克唔知點解甩碌啦，就係嗰一場波令到阿祖高美斯受傷啦，即係佢其實係。雲迪克自己賽後訪問喺球場內接受訪問嘅時候，佢第一個講話係嗰啲怪風啊，影響咗佢嘅判斷。但係大家知其實佢應該有啲回堂，反應慢咗。但係佢有講係因為怪風，跟住史諾喺再賽後嘅記者會，佢認同翻，唔係認同翻，佢附和翻雲迪克講話點解雲迪克失嗰個波，因為球場逆風有怪風。咁某程度上，我覺得佢係保護咗雲迪克嘅。佢附和翻雲迪克所講嘅説法，咁唔通咁佢又可以講咩咧？佢唔通就話哎呀即係大家都睇到嘅，有啲即係呢個 fact 嚟嘅，大家睇到嗰個肯定係雲迪克嘅錯誤嚟噶嘛，肯定係佢甩波太 Q 噶嘛，射唔到噶嘛，踢唔到走個波，先至令到祖高嗰啲撞埋龍門度噶嘛。咁即係我自己係佢嘅話，我設身處地我都唔知。突然間記者我啱啱完咗比賽，我即刻諗我都諗唔到可以答咩，咁我唯有跟翻我隊長講嘢咯。
咁我諗呢個傷害性冇咁大啦，咁啊亦都附和咗隊長。咁結果惹嚟好多嘅球迷就話：哎呀，佢連風都賴埋啦，同當年阿迪達賴草地啊，賴個波唔夠橙啊，唔記得咗啦，總之賴咗好多嘢一樣啦。咁即係咁睇咯，我覺得。所以大家其實可以嘅話，稍微俾少少空間佢啊。我覺得我唔係話撐佢，佢成績如果最後歐聯位冇嘅話咧，或者佢下一輪16強學阿萬記所講，佢即刻就出 Q 咗局咧，我都建議炒佢，係要換嘅季尾，唔係而家咯。但我覺得俾到季尾，如果學阿萬記咁講，喂，佢帶到我哋入去4強決賽歐聯，或者俾翻個歐聯位我哋，我首先我大膽咁講，管理層咧 FSG 老闆已經開心咗噶啦，係咪先？因為佢第一季攞咗英超，第二季有歐聯位，而喺重建當中，其實第二季我覺得而家先至真係重建啦。上一季就我覺得史諾有功勞啦，可能好多人唔認同啦。我覺得係史諾有功勞帶到多一個英超冠軍翻嚟啦，咁所以 delay 咗或者叫做 minimize 咗上季高普離開咗嗰個後遺症，而今季先至正式重建，所以使咗好多錢啦。到而家我哋都仲叫重建緊啦。我見到其實喺Twitter 上面都有一啲比較知名嘅利迷有提出過，就係其實利物浦而家仲係重建緊，所以點解後防會買一個法國嘅年輕人咧，會發一個咁potential 高咁歐洲嘅新星咧，同埋一次過買4個中堅喎，計埋佢年輕嘅中堅喎。其實佢哋即係我都覺得曉士同埋另一位高層係唔值得讚嘅，但係好明顯睇到佢哋喺呢個轉會窗度咧都實行緊一個換血嘅方式出緊嚟。唔知史諾點睇咧？唔係，sorry，唔知萬記點睇？換血呢部分係就太好明顯嘅，因為我哋應該嗰陣我仲未太多同你去討論啦。但係嗰陣時去講我哋今年換人，你見到我哋係換好多後生嘅，即係譬如以伊基迪基同伊薩入嚟，一個25，一個22或者23啦，我唔記得咗啦。咁其實就係換走咗將 Diaz 同埋呢一個嘅Nunes， 其實咪各自減3歲或者減多少少咯。咁其實呢度已經係換咗血啦。可惜嘅係個化學作用喺早段唔夠明顯啦。咁然後沃斯係22啦。Frimpong 24啦，跟住 Kirkus 21，其實係全部都係好明顯係喺度換緊血嘅。我諗我哋唯一可惜嘅就係我哋喺夏季轉會窗嘅時候冇買到一個好即食嘅年輕中堅。Well, actually 其實 Leone 我又唔覺得完全唔食得嘅，因為你諗下佢本身喺帕爾馬係正選嚟噶嘛。咁所以你話佢唔完全即食咧，只不過係因為年紀同埋即係意甲同英超嘅分別，但係佢本身都係一個意甲嘅正選球員咯，唔係用力，即係唔係我哋今次冬季咪買咗3個後生仔嘅，全部都諗住擺喺U21踢噶嘛。其實你嗰年分嘅能力應該唔止係咁樣，我哋都見到，不過好可惜。咁當年都係唔夠嘅。下季最後唔再重複啦，冇得鼓氣，反正而家直頭係嫁俾其他人，就唔講原本想溝嗰條女係點噶啦。咁所以而家你見到佢用一個6000萬，即係55+5啦，你當係6000萬買20歲嘅貨下年嘅，即係來季嘅下窗咁樣。咁呢個我估去到呢個咁嘅價應該唔係亂嚟嘅。你諗下其他嗰啲之前嗰啲19啊、18嗰啲咧，個 amount 好細，甚至乎係 undisclosed 噶嘛。係啊，所以呢個又應該又會係主力咯。所以你話係咪換血咧？我覺得唔係真係換緊血嗰種，話要換一啲新嘅人出嚟，因為你買翻嚟嗰啲人全部都係大名咁滯㗎啦。所以你話換血咧又唔係嘅，只係
我哋補強，但係我哋唔同過往幾次，譬如以曼城贏冠軍之後嗰種補強咧，係補唔係好足夠嘅嗰啲強咯，而係成個 system 換咗咯。係啊，咁呢種成個 system 換咗嘅嗰種換咧，又同即係以冠軍隊嚟講比較少發生嘅一件事嚟嘅。呢個我點講咧？冠軍隊嚟講咧，換血係少嘅，但係唔係冇。我又想講，又唔係完全冇嘅，因為我想講唔係英超啦，例如意甲啦、摩連奴、國際米蘭之後咧，其實都係散散地嘅隊波，因為年紀好大，咁所以佢係有換血嘅情況出現嘅。咁我已經唔記得咗車路士佢攞完冠軍散咗之後嘅，即係摩三季嘛，大家都知道一樣都。咁啊摩三季嘅情況底下，佢有冇一個叫換血咯？我又唔記得咗啦，呢個就但係即係我係認同，唔係點講咧？我都係嗰句，其實我哋上一年啊，嗰個史諾攞咗冠軍咧，係 delay 咗我哋嘅換血嘅，因為本身大家上季期望嘅係換緊血噶嘛，唔係而家先換血噶嘛，咁咯，咁啊，上季冇買到人啊嘛，咁你冇換血呢個係啦，所以其實上季咧，我唔知點解咧，嗰兩個 sport director 或者乜鬼嘢。叫乜鬼嘢轉會嗰兩個人啦，另外一個人啦，即係總之佢兩個 friend 啦，係 delay 咗係 delay 咗一個轉會窗嘅佢哋，跟住突然間就一下灑晒所有子彈出嚟嘅。可能上一季啊，曉士仲喺度諗緊應該要點樣換，或者可能即係兩位都真係睇緊史諾究竟係乜嘢料，先至決定下一步。咁我相信佢哋而家抌咗咁多錢出嚟咧，佢哋係對史諾係一個長期 project 嚟，我仍然係咁覺得啦，喺管理層上面。係首先 ，hello 啊，Pick LMT 5PI 啦 ，hi 翻嚟先啦 ，LFC 2020 MHA 啦，又 hi 翻嚟啦，又見到你啦，多謝你又再次嚟聽我哋嘅直播，係啦，咁啊，突然間又跳咗去講轉會窗，講翻，因為講完感想之後又跳得好快添，講翻紐卡素場波啦，我想講多兩個 point 嘅啫，其實因為好多嘢大家記得窗我都 cover 咗，除咗頭先嗰個感想之外啦，其實另外我想講嘅係家普喺呢場波係打得好 OK 嘅，我覺得佢防守上面俾咗好多嘅努力啦。佢喺前場佢唔再係單大家知道佢拿住個波就右腳扣埋大位，佢左腳我諗如果大家記得喺尾段嘅時候，佢喺底線度一個兩個啦，甚至乎佢左腳出波咧，我自己數都出咗2-3腳，即係有冇效係另一樣嘢，但佢有做到其他嘢咯。佢開始。或者教練啦，或者好多人同佢講咗，唔好再扣大位啦。其實佢有改善到嘅。佢係算係打得好 OK 嘅。卡普呢個雖然仲未有入波啦，但係佢幫咗好多。哥納迪最後嗰個角球好似都係佢扣落底線咁樣搏翻翻嚟。係啊，其實佢做咗好多嘢呢場波。佢防守都見到佢單對單翻去後面做咗好多嘢。所以呢場波咧，我覺得喺家普即係成季，我自己都有鬧啦，萬記都有鬧啦，大家睇我節目都有講噶啦。但係我覺得近呢兩場咧，佢係改變咗嘅。咁同埋又要講翻，其實上一季前一季或者高普在陣買佢翻嚟嘅時候咧，佢未打得出賽嘅。但上一季佢喺荷蘭發現咗佢嘅扣大位嘅嗰一招之後咧，佢係幫咗我哋攞冠軍，佢有功勞嘅絕對。咁但係今季就可能被睇通咗，定唔知做乜嘢啦。咁總之就係差咗。但係佢仲好年輕啦，佢其實慢慢改變緊嘅，佢係。有空間去進步咯，我覺得呢個係可以俾多少時間佢啦。當然啦，如果佢過兩場又打回原形嘅，就唔該麻煩賣咗佢啦。呢個我自己睇法。咁而係你講有冇人好似都有傳緊左翼噶嘛？我哋係嘛？有，但係到最後左翼其實好難揾嘅。左翼其實真心即係你又要高質有個人突破能力嘅咧。其實有嘅都好難賣俾你。未來而家我諗 available 嘅有叫做突破能力嘅阿特曼查奧爾咯。
我唔會當佢係咯，咁即我諗唔到啦，我諗唔到仲有邊一個會肯放俾你咯。而家喺冬季轉會窗啊，認真我諗唔到，因為如果要即係好高質素嘅歐冠 level 嘅人哋打緊歐冠又唔會放俾你，歐冠條女都係歐霸打係咪？唔 sorry 啊，我嘅意思不在今個冬天嘅。老實講，我同你嘅都肯定知道，肯定知而家要補充。如果真係要啊，最後我哋乜嘢都冇補充到啦。但係如果我哋要補充都係一個中堅位或同埋右閘位 rather than 係左翼咯。左翼只不過係 for 可能係未來夏天嘅事咯。前線我哋數過啦，我哋季初嘅節目到季中做嗰一集都有講過。其實數嘅話前線我哋係夠人嘅，咁所以呢個就絕對唔係補強嘅首要啦。只不過係呢個又講到C羅用唔用同埋點用啦。咁仲有就係沙拿嗱，大家有眼睇啦，你有睇直播，大家就睇到啦。沙拿以往出名嘅 counter attack， 佢跑完攞咗波，而家點咧？哇！蘇布斯係傳俾佢嗰腳。佢帶咗去前面，佢領先嗰兩個身位，最後俾人追翻轉頭。佢嗰腳波係連起腳都做唔到，或者交波交到出嚟，交落人哋後位度。啊！我係心有啲痛嘅，同埋心有啲累嘅。即係佢係我哋嘅 legend 啊，絕對係以後都係一定係立雕像啊！唔好講啊，佢一定係我哋利物浦近呢幾年最偉大嘅前鋒，呢個唔使講噶啦，絕對 respect 噶啦。但係佢真係突然間。嗰個斷崖式嘅下跌，速度冇，再單刀佢球嗰句我諗佢唔叫球叉旗嘅，但佢射出嚟個效果就好似球叉旗，左腳腳趾一篤咗去近處出界嘅嗰下單刀，哇！我唔得啊！我覺得佢即係專心都係做啲客鬼嘅功夫咯。我覺得佢打正選佢呢兩場佢係有改變到嘅，佢唔再死去自己一定要射波，佢開始作出咗好多褪後半格啊，或者讓翻條右路出嚟啊，俾其他人上啊，佢喺中間做接應啊、傳球啊，佢今場嘅助攻亦都其實佢係有改變到自己，佢明顯今場波嘅射門次數亦都少咗嘅，除咗單刀好明顯1對1，但佢自己令到自己都失望，我相信我唔知點解佢唔識，佢用唔到右腳啦，佢喺嗰個位都要左腳腳面篤啦，而一篤 Q 咗去近處側邊啦，呢個係好奇怪嘅，我覺得。當家普隻左腳都攞翻出嚟啦，點解沙拿隻右腳真係完全用唔到咧？我今日同啲同事都討論咗好耐，係咪真係佢隻右腳廢到係完全喐唔到咧？佢自己覺得咁冇信心咧？我唔知啊，因為其實已經去到小禁區前面嘅，佢都用唔到右腳，我係解釋唔到，我都唔知點解釋。但係佢嘅下滑咧。着實令到我哋嘅火力咧係有好大嘅影響。咁你講，我自己咁睇嘅。大家都知道沙拿係操得好勁啊。其實佢同 C 羅應該喺勤力上面係冇乜點分別嘅。作為一個已經係即係暮年嘅戰將啦，我覺得其實呢點再加埋佢以往為我哋利物浦做嘅所有功勞啊，完全係值得 respect 啦。但係你會見到嘅就係、你頭先有問一個即係講一個問題咧，就係佢今年嗰個斷崖式嘅下降，我覺得斷崖式嘅下降係在於有時真係你嗰個體格點樣操都好啦，但係個反應係冇得再操㗎，係啊，即係人嘅反應係隨住年紀漸降，你只有降嘅啫，係連想保持即係喺physical 嗰種保持都係做唔到啊！佢今年你見到，尤其實我喺我自己節目做呢場嘅賽後評，我話其實我幾中意睇雖然次次都係荷爾贏啊，但我幾中意睇荷爾對沙拿呢一個 match up。呢個 match up 你見到啲咩咧？就係一個年輕人對付一個老將咧，佢個反應真係快過你，唔使多嘅半秒啫嘛。但係即係頂級嘅聯賽，半秒就係世界嚟㗎啦。你每一次見到佢嘅就係、只要好貼身嘅話咧，你沙拿一定要扣出嚟嘅嗰個波咧，一扣完咧，對方就已經伸得切腳。個重點係咩咧？就係、沙拿個 mental 就係做翻佢以往一路行之有效嘅嘢，但係佢個動作其實係慢咗嘅。當佢一想叫嘅時候咧，以前會做到嘅快嗰半秒咧，而家就係荷爾快你嗰半秒咯，所以就會下單
單對單都過唔到人咯。反而咧，將你同即係沙拿同埋對手任何以後嘅阻閘拉翻開距離，唔好再嘗試挑戰人，因為佢而家就翻以前嘅挑戰人啊嘛。佢唔挑戰人。然之後將個波交翻出嚟，其實琴日做咗2次威脅，一次就係蘇布斯黎嘅射波，一次就係沃斯利入波嘛。係冇錯。我覺得佢喺右翼唔係完全冇晒功能嘅，佢永遠都仲牽制到人嘅，因為你只要睇少一下佢咧，其實舊年你見佢咁多助攻咧，全部都係佢冇挑戰人嘅情況之下咧，腳面扯去遠處，然後俾 Diaz 或者格普保中啊嘛。咁我哋唔知點解我哋今年冇咗啦。咁沙拿拉遠同對方拉遠嘅距離咧，係仲有佢嘅效果喺度嘅，包括 cutback 又好，腳面扯又好。咁至於你話佢嗰隻即係射波嘅同埋佢之後你見到譬如有一球應該係俾查比亞追翻轉頭，就係你講嗰球單刀嚟。係啊。咪就係嗰種咯，你個反應速度係一老咗就真係翻唔到轉頭嘅。至於嗰隻左腳，因為我自己踢波就雙槍嘅。咁所以我係唔知道係咪真係咁就唔到腳嘅，但係我懷疑可能真係即係熟練一隻腳即係翼足精度係0嗰一班人咧，或者只係1嗰一班人咧，可能真係起唔到㗎，即係真係篤唔到㗎，所以冇辦法。咁你見到反而格普係雙槍㗎嘛，祖達係雙槍㗎嘛，其實我見伊基迪基都係雙槍嘅。係個頭麻麻地，係啊！咁沙拿嘅翼足精度係真係好低嘅，你見佢平時都係好少可以右腳射啲好靚嘅波，真係冇辦法。因為我都又係評唔到，就係即係一個職業嘅足球員啊！平時訓練肯定2隻腳都練噶嘛，你唔會淨係得1隻腳喺度練噶嘛，你唔會死練1隻腳噶嘛，冇可能噶嘛。咁我唔知道係咪真係差得咁緊要咧？喂，我都解釋，所以我都係解釋唔到。咁即係尤其是當即係唔係笑你啊，而當萬記業餘嘅球手都可以用到左腳或者右腳雙槍，我唔知啊，我唔知沙拿嘅級數點解會唔得？即係學你話，唔係，我想因為即係佢嘅左腳係等於我左右腳嘅200啊嘛，即係佢將個技能樹，我明白，撳晒佢個右手，我明白佢點爆，所以爆咗個技能。係啊，即係我嘅諗法係咁。係啊，其實佢職業球員可能個右腳，唔係，其實佢個右腳可能比我都已經好噶啦，只不過係佢自己隻左腳係勁過佢隻右腳10倍咁樣樣。係，所以佢就唔捨，即係可能個慣性，即係有慣性啦，最後就係。即係你見馬勒當拿都唔用右腳㗎。係咁佢篤得好勁啦，以前係。馬勒當拿係唔用右腳嘅，佢點踢波你都見，波都要翹腳嘅。佢係勁嘅。好啦，所以係有咁樣咯。好最後講多一樣啦，就係我諗大家都講過好多㗎啦。哥拿迪咧我諗有其他朋友都有講到啦。我覺得哥拿迪今季嘅失準咧，可能同爸爸嘅病情有關，啲唔知啊加士多咁啊。但係事實你睇翻今場波啦，我唔知道係嗰個化悲憤為力量啊，定係點樣咧？佢又睇唔出佢係冇踢到或者冇操練到個幾兩個星期，而係今場波哥拿迪嘅水準係非常非常高，不論單對單擲波，仲要入波，係其實喺用隻腳呢球有少少運入波嘅情況之前，佢已經有球頭槌非常近。唔係，仲有球射波係車身射波都好近。咁所以如果哥拿迪打翻咁嘅水準咧，似乎我哋中堅咧又唔係好大問題喎。咁當然啦，呢個陣間都想 cover 嘅就係佢係未續約嘅，呢個係一個幾大嘅問題嚟嘅。好啦，咁紐卡素場波啦就講到呢度啦。咁總之呢場波贏波啦，就希望啦帶起我哋士氣啦，亦都希望大家即係真係細心睇下其實史諾嘅想要嘅進攻，嗰種小組嘅進攻，而家就真係想啲球員上力就打得出嚟啦。防守就要等齊腳啦。始終我哋右閘係出現過好大嘅缺人啊。呢個都唔係咁容易可以短時間內搞掂，因為阿高美斯仲要等多1-2個星期。
咁啊蘇寶頂住我都過萬幾都講過啦。其實蘇寶打落右就係嘥咗蘇寶啊，唔係話佢踢唔到，係嘥咗。咁而最後都冇人啦而家。咁有好多球迷都有講到話藍絲點解唔試咧？其實我自己個人咁睇嘅。首先藍絲外借一兩次出去咧，佢喺外借去低組別嘅球會又好啦，蘇超都好啦，佢都係打唔上嘅。咁我相信其實佢嘅水準可能係有啲令人失望嘅，我係咁睇。咁同埋上一個直播喺星期五嘅時候都有講到，喺好大壓力嘅情況底下，仲抌一個冇乜機會上陣嘅小將出去咧，其實係一個箭靶位嚟嘅。咁我覺得唔會史諾唔會做啦。第一件事，第二件事做咗亦都對個小將唔係咁好。呢個我自己睇法啦。咁始終冇發生到啦，而我亦都大膽講，佢可能今季都未必上到陣，因為正如我頭先所講，佢有外借記錄，而外借記錄都唔好嘅情況下，即係應該係質素嘅問題。我諗佢冇機會上陣，唔係唔想俾佢上咯。我自己咁睇啦。係啊，阿萬記頭先問咗我個問題，係咪覺得佢呢場波換人換得遲咧？我其實一心諗住65分鐘就換嘅，點知佢都要70幾80分鐘先換咧，係遲嘅。我唔知佢驚乜嘢。老實講，3-1嗰陣時就應該要換嘅啦，或者再就係3-1咗就應該即刻換嘅啦。我唔知佢驚乜嘢，定啲人係驚傷定做乜嘢。其實再一個星期休息，佢自己都有講過，其實可以用早少少咯。咁最後佢都有出咗基亞沙。咁會唔會正正就係因為佢覺得之後仲有1個禮拜頭，咁所以呢場除咗到都冇所謂，而且曼城中間打一場聯賽杯嘛。係呢個都有咁嘅諗法。但係另一邊我又咁講啊，佢除咗佢自己決定換唔換啦，其實佢後邊嘅助教團係一定係有多 data， 因為啲球員係有黐住儀器嘅身底噶嘛。其實佢係睇到啲球員掂唔掂噶嘛。第一，第二件事，其實史諾佢又決定換唔換啦，我知道，但係肯定啲助教都會出聲，即係佢哋唔係佢哋坐喺度做咩？佢哋有呢個責任噶嘛，佢哋呢個工作嚟噶嘛。咁係咪助教又冇俾提示咧？即係我唔敢講，因為你見到其實好多領隊都會同助教傾好多嘢。我相信助教係有關鍵性嘅作用啊，換唔換人？我亦都會講話，首先場波打得 OK 啦，領先緊啦，佢都唔換咧，點樣都講唔過去嘅。尤其是後衞唔夠人嘅情況下，佢 Endo 最後都有出啦，好似87先出，但好遲啦。跟住哥拿迪就用到殘啦，雲迪克又用到殘啦。佢自己都有講到啦，雲迪克出晒咁多場係唔理想啦。咁但係佢都照出咁多場啦，咁啊冇人換啦。咁啊中前場就基亞沙用得偏少，近排都用得多咗。跟住 Rio 仔咧，我都知道好多人喺度大叫 Rio 啦，點解都唔出咧？我都解釋唔到，即係解釋唔到點解唔俾佢試下咧？其實當然啦，家普到最後都有表現啦。咁換走佢又可能好唔公平喺呢場波佢踢得咁好。沙拿就要投，咁但係後防先至關鍵要換咯。咁但係佢最後都冇輪換，又都諗唔到。佢係用得少嘅，今年係着實用得少嘅。沙拿咁多年都不嬲交流交石。嗱，我又唔完全講話係。9樓9交9射嘅，佢扭波能力不嬲都唔強噶啦，我都講過。但交波佢係近呢2年，即係前1-2年啦，係有一手嘅。正有萬幾都講過，腳面彈嗰一腳咧係有嘅。如果唔係佢10幾個助攻咧，係交唔到出嚟嘅。佢係有嘅。咁當然啦，以前埃及文明做隊友 cover 咗佢好多嘅不足。同埋佢嘅shoot conversion rate 啦，喺我舊 channel 有節目，我而家有節目都有講過，其實係差嘅。佢不嬲都係射好多腳而入波嘅。咁而佢入到咁多個入球，係因為我哋球隊嘅體系造就咗好多機會俾佢。呢個係大家理解嘅。咁但係佢巔峰嘅時候，把握能力高啲啦。而家差咗，但係佢喺爆咗大鑊翻嚟之後，個心態明顯有改變咗咧。就冇咁鳩射啦，咁啊好啲嘅。我覺得佢係慢慢嘗試緊改變自己嘅角色嘅，其實對球隊係好嘅。始終有一個神射手或者一個可以嚇得鬼嘅隊友喺度咧，咁係一個好事嚟嘅。
點都要出佢嘅。其實如果出到嘅話，咁當然啦。如果你問我喺右翼位揀佢定揀弗林邦啦，我諗阿萬記我唔問你，你都揀弗林邦啦，係咪先？弗林邦係你真係推出去就交俾3秒後嘅自己可以。係啊，我諗而家應該大家對 Frimpong 嘅嗰個速度好有信心啦，所以真心覺得嗱，其實正如季初所講，我覺得 Frimpong 嘅加盟本來就係為咗接沙拿嘅班啊嘛，咁然之後咁樣先至可以令到巴特利公平啲，有得可以喺 TAA 走咗之後繼續接個位，咁點不知樣樣都不如人意啦。沙拿係有佢嘅功能嘅，如果譬如有60分鐘攞嚟牽制，好似今日咁樣，今場咁樣都 OK。咁然後30分鐘就俾Frimpong 去爆一個已經用多咗好多體力嘅對方嘅阻閘，咁未嘗唔係一個好嘅變化嚟嘅。但係都係嗰句，一個問題就係而家我哋而家討論集中緊嘅呢個分就係史羅唔換人嘛，咁我哋而家討論緊嘅最好嘅就係換人，咁就最好啦。咁呢樣嘢咁即係廢話嚟嘅。咪LFC 2022就話 K 六冇出波，其實呢個 K 六有冇出波嘅原因就係家普嘅同佢配合嘅問題嚟嘅。近呢2場又好咗㗎啦，有交即係如果有出場嘅時候，我同萬記直播話又好。喺睇一齊睇波都好多，佢交波啊，佢有出波，佢真係有交波。佢有嘅，但係 Kirkus 喺度因為 Kirkus 係要跑到入去禁區入邊嗰啲刮底嚟嘅，唔係羅伯神嗰啲 K 角位出波嗰種嚟嘅，係有啲唔同。咁當然佢出波嘅水準同羅伯神有啲巔峰嘅羅伯神有啲距離啦。所以其實我唔知，即係當日即係季初買佢咧，其實我係。問號感嘆號嘅，我覺得如果我心目中喺英超要買個左閘，我寧願買富咸個羅賓遜，甚至乎買阿荷爾，我點都數唔到 Kirkus 會嚟我哋球隊咯。我真心我睇唔到搬茅，即係當然啦。觀眾話睇下佢搬茅個表現先，我就係覺得佢唔係咁好咯。我覺得佢係 OK 嘅喺搬茅度。但係佢未去到踢我哋呢個 level 咯，我只可以講。當然啦，今季佢有一場代表作啦，我都讚嘅，大讚嘅。但係就係一場咯，踢咗20幾30場波得一場咯，即係呢個係嗰個問題咯。呢個即係阿 Pick L 講話小學咁遲先換呢個問題，我哋討論咗好耐。即係上一個直播都有講啦，萬記都講過，我自己覺得係壓力好大啦，唔敢試唔放手啦。咁但係佢上年嘅成日咁換人換得咁神咧，今年突然間唔換咧，我相信係即係傷兵啦、壓力啦。我唔係為佢揾藉口啊。總之佢係唔啱嘅，我認同佢係唔啱嘅，唔換。首先我必須講我嘅立場，我係覺得佢唔啱嘅，佢需要換嘅。係啊，即係2022我都頭先都講啦，就係、是。佢發揮唔到搬馬嘅表現係個陣式啦，同埋佢前面嗰位隊友唔交波俾佢嘅問題啦。咁呢個我哋都唔需要再多講啊，一定係即係佢夾唔到我哋，或者我哋夾唔到佢啦。咁好啦，而最後個講埋啦，我同我舊拍檔阿 Tommy 咧，即係 friend 啦，都有傾咗2句，因為我都直頭已經講咗啦。我覺得預咗我咧，作為我同你咧，作為一個利物浦嘅支持者咧，講呢句説話都預咗俾人插噶啦。我哋都睇好阿仙奴應該今年係冠軍嘅，咁係咪？都好難唔係啦，係嘛？係，我都覺得好難唔係噶啦。如果曼城就甩碌維拉自己嘅收皮，如果真係咁樣，今年都攞唔到咧。正如即係新聞都有講啦，話如果即係唔知呢個係咪真係假嘅新聞啦，話阿迪達接受咗通牒，話如果今年咁樣都攞唔到冠軍，佢哋要走。都合理，即係認真講。係，如果你咁樣都攞唔到冠軍，你自己都唔好意思留，即係你都唔好意思留，因為實在係太離譜啦！而家咁樣嘅狀態，因為得意嘅就係佢失分嘅同時，另外下邊嗰2隊都失分噶嘛，好抵死啊！即係一路都維持住7分、4分、7分、4分，一路都拉近唔到個距離。其實有真係學你啱啱所講啦，天命所歸喎，呢件事係。係啊，嗱，近5場
阿仙奴攞8分，曼攞咗6分，維拉攞咗6分，就係咁7分就係咁簡單。係啊，咁而家即係全英超狀態最好嘅，唔係唯有第4嗰隊反底嘅卡維克咯。係咯，曼聯係最好嘅而家狀態。係啊，曼聯係殺成殺阿仙奴喎，大佬。唯一要擔心攞唔到冠軍嘅理由都係因為曼聯後上咯。玩咁大你，我唔敢喺直播出街喎咁。玩咁大，12分係嘛？你知㗎啦，講曼聯會俾圍剿喎。你講咁大，講到曼聯後上奪冠喎，你 United 咁勁。係啦，跟住車仔呢排個態都 OK 嘅，就攞10分近5場。係啦，另外潘尼茅夫都係近5場攞10分嘅。潘尼茅夫就唔好數啦，爭冠軍好嘛？唔係，咁車仔都爭唔到冠軍嘅，老實講。如果你驚曼聯後上攞冠軍，點解車仔唔得爭1分啫？玩嘢嚟。因為我以前睇報紙啲專欄係咁寫，小心曼聯後上咯，我未聽過小心車仔後上咯。阿 Shaman Lau， 再多謝你喎！你竟然覺得阿仙奴季尾都仲係會自爆？我以往都有講過話，有某位歌手嘅嗰首歌咧，曾經都可以作為阿仙奴嘅主題曲嘅。崩潰我有經驗，選一周最後那天噶嘛，係咁樣噶嘛。咁但係今年嘅阿仙奴，我覺得佢崩潰嘅同時，佢嘅對手崩潰得嚴重啲。喺鬥爛嘅情況下咧，我覺得佢仍然可以維持。當然啦。仲有14場，嘅，爭7分14場，係啦。其實我就正想講啦，我唔想講嘅，除非曼城今場贏到我哋啦。如果唔係佢失分，即係都係失好多分咯。我只可以講，因為阿仙奴咧，今週係主場對新特蘭。而我睇唔出新特蘭可以喺作客擋到佢咯。咁你唯一又要有一個擔心就係，即係對阿仙奴嘅所謂不利之處就係因為佢週中都有一場比賽，佢就係啊，係啦。當然啦，賽程密啦係佢哋最大嘅憂慮啦，佢同曼城都一樣啦。但係主場喎，佢對新特蘭啫。我明，所以亦都只係話，如果要揾阿仙奴嘅不利之處嘅話，就唯有係話因為打中間週中都仲要打多場咯。因為佢啱啱連都克服埋歐聯之後嘅嗰場比賽。一般踢歐聯之後嘅球隊咧，都係奶奶地嘢嘅。當然啦，我哋咁啱嘅對手都係一齊歐聯啦，佢仲衰啲啦，佢個負擔。但係佢克服咗，而曼城克服唔到。維拉踢完歐洲賽都克服唔到，咁即係呢個就係熱刺就因為又咁啱對曼城啦，咁所以累鬥累嘅情況底下就叫打咗個和。佢今個星期係克服咗歐洲賽之後嘅不利嘅，而究竟真係要睇下佢哋即係個流放咯，因為佢哋兵源好廣啊。你諗下佢前面有馬道基，佢前面有托沙，佢奧迪加特今年都唔係出到全力。你諗下，奧迪加特都變咗可有可無。你諗下，今年佢哋蘇比文迪 OK， 咁當然啦，啱啱傳出佢哋 panic 諗住 panic buy 嘅，阿迪達自己都承認咗，因為美連奴嘅受傷收列，佢哋要揾人。但係美連奴係咪無可取代呢？咁當然啦，我自己都講過嘅，約基里斯即係佢哋嘅前鋒啊，我不嬲覺得唔好噶，因為以前證實咗英超係唔 OK 噶啦。咁而家近排入翻2-3球波，即係又吹走到佢好 OK 啦，但係我都係覺得佢係唔 OK 嘅。咁前鋒線就只有除非沙卡過勞，咁啊馬天尼都唔係用好多，咁啊後防我又沙列巴季初傷，加比爾季初傷，全部出翻晒嚟啦，我完全睇唔到佢有好大嘅傷兵負擔添。同意㗎，因為都的而且確你見到，同埋好個 form 好啊，而家佢哋係。個 form 好啊，真係冇得講。佢哋有全個地球都研究緊點樣破佢哋嘅德厄喎，佢哋嘅德厄係破唔到嘅喎，你明唔明啊？直情呢個改球例嘅，仲有幾多嘢？
其實有人試過嘅，我記得咧之前有幾隊波咧係夠姜，你哋當你角球嘅時候咧，佢哋係堆翻3個人喺阿仙奴嘅中線度嘅，係，咁咪要拉翻啲阿仙奴嘅球員走翻轉，即係唔可以堆晒去個小禁區咯。咁嗰幾球就當然啦，阿仙奴亦都唔係每一次嘅角球都一定係有威脅嘅。你諗下，其實佢2場對我啲角球都係無效嘅，係咪完全破唔到咧？最少喺我哋身上做唔到任何嘅效果啦。咁我都見過有另外一種方法，就係你夠姜嘅就係佢人多嘛，你咪人少，然後插翻啲快嘅箭頭喺條中場線咯。咁佢哋都驚噶嘛，即係你唔使真係瓦解得到噶，就係當佢哋都驚冇擺咁多人上去，其實佢哋個攻勢就自動瓦解咗噶啦。咁呢個就係搏鬥搏咯，就係大唔大打嘅問題咯。呢個喺般尼茅夫啦，仲有史文游喺度嘅時候咧，佢哋試過嘅。同埋喺星期六晚嘅 Match of the Day 啦，Shay Given 啊，即係從前紐卡素好出名嘅嗰個龍門啦，佢自己都擺個戰術表出嚟，佢都話要破阿仙奴嘅角球，就係懟3個前鋒喺前場。等佢一定要啲後衞走翻去，佢唔夠人喺嗰度堆你，咁其實佢唔夠人圍你個龍門咧，其實龍門嘅優勢一定係大嘅，咁去破佢哋咯。咁呢個般尼茅夫之前仲有史文友嘅時候破到啦，咁啊絕對做到。史文友嘅手榴彈又有，速度又有，咁係好強咯。但係唔係隊有咁嘅人員配置咯，我必須要講，都係難㗎啦。呢個係佢哋嘅進攻嘅一個特點啦，因為全英超入角球最多，歐洲入角球最多嘅球隊唔係一個流，唔係流四嚟嘅。當然我承認佢哋係堆砌圍住龍門嘅得喺法例度揾到呢個灰色地帶。呢個我唔可以反佢哋話佢哋有任何問題，因為呢個係佢哋個教練嘅功勞。亦都講啦，正想講我哋利物浦咧喺冬季暫時除咗簽咗法國小將之後咧，仲將PSG 嘅青訓教練啦都簽咗過嚟啦，就培訓我哋未來嘅青訓，因為佢好出名咧，因為 PSG 嘅青訓好出名，大家知道。咁而我哋即係又唔可以再講話我哋球隊話 FSG 或者史諾啊或者委員會各樣嘢唔注重青訓，佢喺 PSG 度高價調咗佢哋嘅青訓教練過嚟咧，其實呢個都係見到係為咗我哋青訓投下一支強心針啦。我哋當講波嘅節目到此為止啦。咁有興趣嘅觀眾可以睇翻重溫啦。如果遲入嚟嘅下一條片我哋再見。拜拜。